生活上邊有冇咩落差啊？有冇咩感想？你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？揾工 interview 啊嗰啲嘢有冇咩唔同？差唔多，呢度係比較輕鬆啲嘅，傾偈為主嘅。香港就可能好多 run 啊。大家好，我是 Anthony， 欢迎大家翻嚟我频道。好生聘计划咧，香港嘅已经有成年时间啦。咁好多朋友亦都过咗嚟，有啲申请紧 PR 啦。我见过呢边，应该仲有朋友未申请过嚟嘅。咁咁啱咧，我而家就喺温哥华识到个朋友，因为香港过嚟嘅。咁佢都嚟咗有七个月啦。咁啊，今日咧就同佢出嚟食下饭啦。咁啊，同大家分享几样嘢啦。如果有啲朋友仲未申请到申请计划，就仲想过嚟嘅咧，阿 Evan 可以啊，未介绍阿 Evan 啦，佢系喺香港过嚟嘅，而家就嚟咗温哥华七个月，可以介绍下，同大家讲一讲呢、這个。救生艇计划啲咩中伏嘅位啊？过嚟呢边生活又点样啊？咁同大家分享一下啦。因为我知好多朋友，甚至最近咧，我屋企人咧喺飞机度过嚟嘅时候咧，坐喺隔篱嗰位咧都系救生艇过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呢都希望同大家分享多啲啦。救生艇计划过嚟，我哋香港嘅朋友呢边生活嘅点样啦、啊？搵工啊嗰样嘢。喂 ，Evan， 你介绍自己先啦，不如。哦，大家好，我叫 Evan， 就上年12月救生艇个 program 嚟嘅，咁就系嚟呢度 Stream B 行一，即系做嘢一年啦。咁嚟紧嘅一月咧就申请 PR 啦，可以。哦，其实都几快喎，你一个嚟咗七个月，好快啊，跟住好快。哦，咁 Evan 啊，你当时申请呢个计划，你系点谂嘅咧？即系你点解谂住？其实我系好后批噶啦，已经，因为其实我睇翻。計劃係2月開始，咁其實一般有 prepare 嘅人咧係2月、3月已經申請咗，甚至乎係已經嚟咗啦。但係係因為有一次到8月嘅時候，我有一個朋友要移民，咁我就又幫手一齊送機啦。咁嗰陣時開始諗啊，原來移民好似冇想象中咁難喎。哦，我仲以為你觸景生情添，即係唔係？想象中，即係可能我哋成日諗移民要好複雜，可能你好高技術先可以移民，但原來可能身邊普通嘅人都可以移民到去英國、加拿大。咁自從嗰一晚開始咧，我就翻屋企開始 Google 啦，有關移民嘅嘢，跟住可能啲大數據啦，就見一陣 Facebook 咧就 look 咗好多有關移民嘅嘢，就加拿大救生艇。咁我撳入去睇下自己啱唔啱 requirement， 咁全部都啱曬嘅。即係因為佢係最難去符合嘅，就係一定要係5年內畢業啊嘛。咁我咁啱我嗰個學位就係5年之內嘅。哦 ，OK， 啱好係啦。即係唔係話我唔係最近呢一年畢業嘅，但係我2018年畢業嘅，所以就叫啱啱好掹車邊嚟。OK， 咁申請嘅過程你成個過程都 O 唔 OK 嘛？唔會好難。好 OK， 因為當我申請嘅時候 ，YouTube 已經好多條教學片噶啦。你睇基本上睇2-3條咧，佢已經教曬你去點樣申請，基本上唔需要再揾其他人幫手。咁都真係幾好，因為變咗你成個過程 DIY 亦都唔需要話揾好多人去睇啊咁樣。有冇咩中伏位你要提下後邊嘅朋友呢？中伏位就 OWB 就唔多嘅，可能因為近呢幾個月可能多人申請啦，可能佢會 pending 咗好耐。可能有啲人會成日都諗住啊，點解 planning 咁耐，有冇咩問題？其實冇問題，因為我有個朋友係3月申請，佢到6月幾先至批，咁去到3個月。但因為我哋做一啲申請，我哋1個月就批啦。咁如果係講起中伏位嘅話，反而係 SOWP 咧係有好大機會咧，你做錯一啲嘢係會批。SOWP OK， 我聽講你就中咗少少伏喎，係少少伏。你要分享一下你申請嘅時候，你同你嘅 spouse 嘅嗰個情況係點樣？因為有啲朋友可以先注意一下咁樣，係咯。係因為我諗去到呢個救生艇計劃呢個年紀，可能都係20多歲，甚至乎啲30歲啦，可能都差唔多到結婚呢個年齡啦。咁我嘅 case 就係同女朋友就喺香港度拍拖都好幾年啦，後尾大半年都一齊同居啦。但係因為我哋嗰陣時當初係未有救生艇呢個計劃啦。咁我哋啲水電煤單啊，全部咧我哋係分好清楚嘅。水電煤可能係呢個比上網啊、保險啊，用一個比，我哋唔想所有嘢撈埋一齊。但係原來呢一個咧就係令到我中伏申請唔到 SOWP 嘅問題啦。哦，因為咧嗱，加拿大個概念叫做 common law partner， 咁 common law partner 咧就係叫做咧你有啲證據 show 到你哋係住埋一齊。水電煤費單嗰啲如果你有咧就最好啦。係有嘅話最好係兩個名都喺上面。哦，因為我而家變咗係 separate， 水電煤就係呢個人。上網保險就另一個人，佢係唔會睇你兩個手嘅地址，佢一定要兩個出現喺同一個 document 上面。哦，咁仲有聯名户口有冇用咧？其實係好有用，聯名户口基本上係冇咩成本。你如果係拍拖有穩定嘅基礎咧，我都好建議去銀行開翻個聯名户口。可能你 keep 可能半年到啦，其實半年咧已經係好夠 support 你係一個 common law partner 嘅一個 relationship 嘅。
嗱，記住啦，有啲朋友如果而家係未即係未結婚，但係諗住一齊申請嘅咧，嗱呢樣嘢可以做咗先咯。如果唔係到時即係就要麻煩，即係又要後邊再搞咯，就唔會都話唔會麻煩嘅，但係即係變咗你可以有啲嘢可以做定先。咁啊 ，Evan 就提咗啲好嘅建議啦。咁即係如果你係有 common law 嘅 spouse 嘅話咧，就呢樣嘢你可以做咗先。梳化過到嚟嗰下，你之前啲經歷啦，譬如話你啱啱嚟到，你感覺係點樣？或者係話你揾工啊、識朋友啊，有啲咩感覺咧？大家分享一下，你而家嚟咗温哥華一年啦，差唔多。揾工就完全唔使擔心，因為如果係單純係為咗救生艇要fulfill一年工作嘅話咧，我都會建議大家係以目標為本嘅，你要簡簡單單，最好就呢一年咧冇咩風吹雨打，平安，錢咧唔好太少，咁樣過渡咗呢一年，拎個 PR， 你先再做一次你自己想要嘅選擇啦。即係湊夠嗰個 requirement 嗰個總數，係嘛？因為最驚可能做下，有另一個新 offer， 人工高好多，但原來入到去做咗一兩個禮拜，發現中伏啦。因為我哋係夠一年啊嘛，咁你中間轉工，可能中間有啲 gap， 又隔咗幾個禮拜，咁會之後你申請就麻煩啲咯。O K， 咁要揾工其實就相對嚟講係冇問題嘅，冇問題嘅，唔好咁揀擇。如果係為咗一年呢個目標嚟講，基本上其實有嘅，好嘅。基本上可能我見好多朋友一個禮拜就已經可以開工啦。O K， O K， 咁希望嗱，對咗好多朋友就唔使咁擔心咧，因為大家有手有腳，亦都有頭腦嘅，咁唔需要話過度裏邊既揾唔到食嘅，係咪 ？O K， 咁生活上邊有冇咩落差啊？有冇咩感想你想同大家分享一下咧？咁就落差就同香港交通啦，肯定係。咁啊，如果你揸車噶，我揸車，咁但係好多朋友都冇車嘅，我都係香港考完車牌，但係未個 P 牌仲喺度咧。咁而家呢度都因為加拿大要係下一年你先可以考車牌，地鐵啦、啲香港基本上你去到邊度都搭地鐵啦、轉巴士得啦。但係呢一度嗰條街村係得幾條線嘅啫，咁同埋好大啊嘛，你落到車唔一定係嗰個地方就嗰個地方，你仲可能要轉巴士啊，甚至乎嗰啲係轉兩程巴士嘅添。呢個係最大嘅唔同啦。哇！嗱，可以食咗嘢先啊！我諗好多香港朋友咧就話都知道温哥華咧食中餐，周街都係，咪？香港朋友中意食日本餐就係經常噶啦，係咪？日本啲餐館成日都排曬隊，又成日去日本玩。嗱，其實呢度好嘅日本餐館都好多嘅。咁呢間其實係 Richmond 嘅啦。咁大家見到呢度成架船入邊有曬大家中意食嘅嘢咧，我諗啊 sashimi 啊壽司啊咁。嗱，等間咧埋單嘅時候，我俾張單大家望一望。睇下呢邊食日本餐幾多錢，咁大家同香港對比一下。其實唔係淨係食中餐嘅，呢邊有好好嘅日本餐食。OK， 咁啊，嗱，又寫又講啦。係啦，咁過嚟，你建唔建議揾地方住咧？你覺得係咪應該一開波就揾咧？定係？我就比較好彩嘅，因為我本身呢度識啲朋友喺呢一度畢業嘅，咁我嚟之前一個月咧，佢就幫我揾曬地方噶啦。O、okay. K， 幫我租埋，即幫我俾埋行金啊！咁基本上我一落飛機就直接嚟間屋企住，但係唔係個個人都有呢啲朋友啦。咁就我識好多人咧，都係通常佢哋會租 Airbnb 租可能兩三個禮拜落咗腳，跟住呢兩三個禮拜就去揾下附近啲咩地方啊，搭下車啊，睇下邊個環境好啊。因為我都聽好多中伏嘅位置，就係人哋個個話嗰個點好，咁佢就租嗰個點，點知原來發現咧嗰個位咧方圓。好多條街都係冇巴士嘅，咩都咁啊，好慘喎，好慘，係咯，因為始終如果你過嚟，首先你香港牌我都直接換一面牌，係，咁變咗你再考，你一定要考一個我哋叫 Class 5啦，即係考一個筆試同埋考一個路試，係。咁先至攞到一個最終攞到一個牌嘅，同埋一定要你在香港揸嗰兩年車，即係你個牌有兩年。係啊係啊，係啦，所以揾屋好重要啦，變咗個 Evan 話齋，揾個 Airbnb 攞落腳先。係啊，因為咧，你始終你租咧就租緊講半年一年㗎啦嘛，咁變咗你都要啱你自己平時生活嘅圈子啦，或者係你翻工嘅地方，尤其是係咪？如果你翻工嘅話，同埋有一樣嘢好重要，同香港有啲唔同。呢度啲房東咧就好中意咧出完個 post 啦，就好快將交埋出租噶，即係可能而家係七月一號咁啦，佢好想交屋咧，最遲八月一號就放出租噶。佢唔會話想可能你九月先嚟，咁你七月睇咧，基本上啲房東係唔會理你。係啦，咁所以唯有係嘅 Airbnb， 因為 Airbnb 都價錢都唔平啦，不過叫做都幾好揾嘅，即係容易揾得到去住。係啦，咁所以大家可以揾啲即係近住 SkyTrain 站嘅又好，或者係近住 shopping 嘅地方買餸嘅地方又好 ，at least 係咯，兩個地方落個腳先會比較好啦。揾工 interview 啊嗰啲嘢有冇咩唔同？差唔多，呢度係比較輕鬆啲嘅，傾偈為主嘅。香港就可能好多 round 啊，三 round 四 round 啊，最後先至再出 offer。嗱呢度基本上係簡簡單單，可能最多可能大約兩個 interview 差唔多噶啦，再出 offer。感覺上你嚟到覺得都壓力細咗好多係嘛？壓力係細好多嘅，因為以前喺香港都係我係做銀行嘅。做嘅嘢壓力多啲啦，跟住啲 workload 又壓力多啲啦，大啲啦，咁呢度好唔同。
最大體驗是即係你做嘢嘅時候，你感覺嗰個壓力呢邊細啊細喺邊度咧？即係譬如話係啲同事 friendly 啲啊，我哋搞到好似香港好唔 friendly 咁。不過即係我知香港係壓力大㗎啦，即係咪個氛圍會相對嚟講輕鬆好多？成個感覺係啊，即係講唔到一樣嘢，但係成個感覺你覺得成個人好自在咯。你係知道你做緊嗰樣嘢係咩嚟 ？OK， 嗱 ，Aaron 我又想知啦，點解你揀緊高華？因為我以前咧喺香港做銀行啦，但係其實我對呢一個行業咧就唔係特別喜歡嘅，做過幾年，好多人都講啊，你去加拿大嘅話，就肯定首先係多倫多啦，你做過金融銀行啊，就因為鑑於我想試下第啲新嘢，咁我唔一定要做金融，咁我就更加唔一定要去多倫多。基本上係加拿大都係三個地方之選，多倫多、温哥華、卡加利。卡加利係成日聽講好凍啊嘛，咁我就暫時就唔去住先，咁咪去咗温哥華體驗下先。OK， 因為卡加利咧就其實都可以嘅，不過冬天就真係需要時間適應。係啊，即係好似我哋而家香港嘅話咧，最凍可能幾度啦，凍唔到幾度，但係佢哋嗰啲講嘅廿幾三十度咁樣零下，需要啲時間適應下真係。咁我又想知啦，啱啱你話要 fulfill 移民嘅要求啦，咁當然我哋揾份工要揾份，譬如相對穩定啲啊咁。係啊，你而家做緊咩咧？我好好奇啦。而家我係做 sales， 係一個 retail store 入面做 sales， 賣咩嘅？賣健康產品。健康產品啊？健康產品係大件嗰啲啊，定細件嗰啲啊？大件嘅健康產品。哦，咁係咪劉德華賣廣告？係啦。哦。比較多人識嘅，所以好多人入嚟都係話：，我係因為劉德華嘅廣告，所以先入嚟睇嘅。哦，大家插炮下咩啦？健康產品啊，好大件嘅咁啊。係啦。所以你做嘢時候咧，係一客入嚟，係，佢想買個產品，係，咩介紹俾佢聽？係啦，係啦。嗱，我好好奇一樣嘢啦，入嚟買你嘢嘅客人入邊有幾多講中文嘅？80%。80%啊？咁誇張？你係咩粗烹翻工？係啊。哇，咁咪咁多環？多啊，可能喺住附近 Coquitlam 嗰啲都會走嚟。哦，哇，咁真係哇，我好 shock 喎，因為咧嗱，成個 Greater Vancouver 咧就華人應該係20%啦，我估。Richmond 我就唔出奇，覺得哇 ，Richmond 因為 Richmond 基本上咧就有一半係。即係華人啦，又係過來啦，又喺香港，喺台灣嘅。我唔估唔用 Metro Town 去，佢哋嗰度買嘢嘅都係有80%係講華，係華人喎。係啊，因為我成日講咧，呢邊咧，我分分鐘你英文練唔好，有時唔知點會。但係點解我去揀呢一個 offer 咧？咁咪好有機會，突然間有個外國人入嚟問你嘢，或者係可能有啲嘢想知咧，可以喺毫無準備之下，你即刻答佢。咁同我哋以前香港好唔同。我以前香港做嘢咧，都係用英文打 email 啊，基本上都唔會用點樣講英文，或者你係知道要開英文會，你可能要 prepare 咗一大堆嘢。但係當一個外國人突然間轉彎入嚟嘅話，你係冇反應嘅情況下，你去咁樣逼自己好急速咁樣講英文啦。我覺得呢個感覺係好好。OK OK， 即係都係適應嘅過程啦。我覺得因為始終英文為主啊嘛，係咪？咁所以有啲無論係生活上邊或者係工作上邊都係啦。咁我又想知啦，而家做嘢 so far 咁耐，就算我唔計嗰80%。還啦，咁你話啲同事未必係講中文噶嘛？嗱，咁嚟到呢邊，你覺得你之前嘅英文夠唔夠用？即係譬如話，會唔會覺得需要好長時間去適應呢個環境 ？OK 啊，夠用啊，基本上你係圍繞翻你工作嗰啲嘢需要啊。你知道個產品，即係基本你點樣介紹俾人聽，即係同人講呢個產品點樣去幫到你。基本上人哋啲客都係想知呢啲嘢，你唔需要話哇同啲鬼佬對答如流啊，就未需要去到呢個地步啊。嗱，咁啊 ，so far 我聽落咧就即係個過程都係尚算係比較 smooth 啦，即係唔會話有好大落差啊咁樣。同埋温哥華即係我哋都知道啦，因為起碼你去買餸，可能每日你唔想講英文都真係唔使講嘅喎。其實可以㗎，因為我見過有好多客一入嚟即刻第一句同佢講廣東話或者係普通話。佢完全係零英文，即係啲年紀大啲嘅客係完全一句都唔得。呢邊好多人，好多人，好多人英文，但係佢哋喺度已經屹立咗30年。係咯，嗱，你睇下佢咁樣嘅水平，喺即係咁樣嘅語言水平，即係佢哋亦都冇去話去提高得好多。係啊，冇啊。但係佢哋喺呢邊好輕鬆都活咗30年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覺得，如果大家想趁住後生嗰想換個環境啊，咁樣其實不妨可以係咯嚟呢邊生活一下，睇一睇啦。因為始終一世人唔係好長，係咪？如果有機會，我哋可以唔使咁辛苦去生活嘅話，其實都。幾好嘅，咁你過嚟之後咧，你有冇覺得氣候上邊有啲咩唔適應咧？咁氣候上就肯定係凍過香港啊，好似六月咁啊，香港可能3月已經穿緊短衫短褲啦，機會。但係好似我哋啱啱六月咁樣，其實都係仲穿緊長衫長褲。咁可能佢夜晚黑嘅時候，可能係真係得翻11、12度咯。朝頭早起身翻工，可能都係得10多度咁樣，同香港係差好遠嘅。係咪呢邊又反正冇冷氣？係啊，我記得我嚟咗幾年啦，通常係每年有一個禮拜咧係想開冷氣。係啊，真係得一個禮拜。聽講嚟緊啦，呢個禮拜。啊，係咯，係下個禮拜係咪需要啦？不過咧，大家睇下啦，因為咧依家好多 condo 咧其實都有裝冷氣㗎啦。
咁石屎樓咧就可能會需要翻啦，但係其實木嗰啲屋咧，租翻我覺得咧就唔係好太需要冷氣嘅，因為木嗰啲屋其實佢比較涼爽嘅都，所以就算最熱嗰個禮拜咧，開個風扇、開個窗咧都 OK 嘅，啲風吹入嚟其實都幾舒服，感覺上係應該好適應嘅呢段。OK 嘅 ，OK 嘅。可能冬天你會好憎落雨咧？都幾煩嗬，係幾煩嘅，但係佢勝在佢啲雨咧係好毛毛雨咯，就唔係話日日都好大好大，咁其實都可以嘅，即係唔一定要開遮嘅嗰啲雨。係冬天就相對係差啲嘅啦，温哥華因為始終凍冰冰又落雨，出街係有啲唔方便。咁所以大家記得嚟呢邊咧，就第一件事咧，如果可以嘅去考車牌啦，因為 SkyTrain 之前有，但係日日坐，除非你就點對點咯，日翻工。但如果唔係，你去咗你去邊度玩啊？咁其實都幾麻煩。咁車大家喺香港考咗嘅咁啊最好啦，如果唔係就都係裏面考車牌都係要。咁之後你有咩打算咁咧？我都就要申請移民嘅咯喎，可以。做多五個零月咯，係咯。你其實好快喎，因為我記得時間好快啊。我上次見你嗰陣喺 Metro Town。一年前咯喎，差唔多。年底，上年年底。係咯，大半年咯。係啊，諗住先搞掂 PL， 然後都想試下行呢個 mortgage broker 呢條呢個方向咯。咦、hey, 好 ，OK， 好啊，好啊，記住 ，Evan 而家佢諗住有可能做 mortgage broker， 大家可能都知道我係做 mortgage broker， 跟住大家咧嚟到呢邊咧，好似我咁啦，就轉咗行嘅，即直頭就用以前做嘅嘢完全係唔同嘅，咁可以趁呢個機會多啲發掘下自己嘅潛力啦，咁變咗。唔好話一定要話，我以前有咩經驗咪做翻啲乜嘢嘢咁樣，就限於以前嘅呢個你履歷啦，我哋叫。我同意嘅，係咯，即既然換咗新環境啦，咁不如就大膽啲嘗試下新嘢去玩。你有冇都未諗咩節目嗰啲啊？翻 shift 咧就係放閒日啦，好少出去玩。啲朋友放星期六日啊嘛，但你翻工，所以基本上翻 shift 我放假就係放假啦。嗱，因為香港咧，我記得我以前喺香港嚟一計就去行山，係。一係咧就去唱 K 啊，後生啦，而家唔得啦，係嘛？出去食下飯。咁呢邊 so far 你同呢幾朋友有啲咩節目？一樣嘅，因為呢度環境地方又大啦，咁啲天氣又 OK 啦。基本上好似而家咁樣呢個時候，都係行山啊，好似你啱啱講唱 K 呢度都好多唱 K。但我真係未去過喎，我其實嚟咗呢邊之後都，啲朋友之間個聚會都冇咩變化。冇變化，可能食我都係食下飯，見下面，打邊爐啊，打邊爐係啦，打邊爐 OK 啊。因為呢邊其實咧，每個人屋企咧，廚房嗰啲設備咧係會齊全好多啊，因為位置比較闊落啲。咁變咗咧，好多朋友屋企有燒烤爐嘅，同埋呢邊即係你話要買啲打邊爐嘅嘢，都好方便。咁就 so far 有冇好掛住香港某啲嘢咁啊？未啊，冇啊，暫時未，因為呢度基本上嘢你都有，即係你想要嘅，因為呢度嗰個華人咧，你個數量實在太多啦。環超市又好，環餐廳又好，基本上你要香港用開乜嘢，呢度你都會揾得到。我依家基本上咧，每個月去超市咧，我都會買維他奶，用維他奶飲嘅，維他奶，咁就係。咁所以咧，感覺上我哋自己生活一啲 detail 咧，就係冇咩好大變。係啊，即係唔需要話好刻意去適應飲食啊、生活習慣啊咁，係咯，俾後來嘅朋友就多啲諗法啦，即係唔使話咁擔心過呢邊。可能生活仲輕鬆咗，係啊，個成個心態會輕鬆啲，咁我當然會掛住屋企人啦，有時係啊，但我覺得因為而家嘅科技實在太發達啦，而家咁我就係就 FaceTime 得到啦，你同可能十幾年前可能仲要寫信嗰個年代咧，真係好遠。而家基本上哇，撳個掣，屋企人喺另一邊就即刻接通，即刻同佢傾偈啦。好似其實分開嗰個感覺咧，唔會話好遠，好似真係喺隔離嘅。係啊係啊，但係就我已經兩年已經冇見屋企人，因為疫情啦，冇辦法見面。咁但係基本上就即大家可以傾到偈啊，或者見到面啊，通過呢個 internet 都比較頻密啦。Okay. 所以其實 OK 啊，喺掛住㗎啦，只不過就好，起碼同十幾廿年前、廿年、三廿年爭好遠。等我而家要寫信，寫信，我都冇辦法想象人寫信。或者要約定個時間打長途電話，當年可能要。係啊，咁而家基本上真係唔使撳個掣，因為如果電話好容易用啦，啲老人家都好識用撳個掣就見睇到你。OK， 係我屋企人咧，本身都唔係好支持我嚟加拿大，最主要原因就係賺錢少咁多，最之餘咧收到嚿錢再要打税，又冇得20%，咁你喺香港都叫做賺錢都叫正正常常啦，即係都夠可能一年去下旅行啊，我屋企人食下飯啊。冇問題，冇問題。但呢度少好多錢，咁所以開頭屋企人最抗爭呢一點咧，就係
即係唔想理佢咯。咁係啊，因為始終冇得比嘅呢個人工。其實當時我嚟嘅時候，我嗰時揾工嘅經歷就係、基本上 offer 嘅人工都係少咗，有啲少咗一半，有啲少咗起碼三成。你要接受呢個落差喎，尤其是你即係、你喺香港唔係做緊 entry level 嘅，你係已經去到中間中間少少嘅話咧，咁你肯定有呢個落差。咁我諗睇你自己點樣睇咯，因為我時係覺得喺香港，咁我係我揾嘅錢多咗。但我買間樓亦都好細喎，我同一個價錢喺呢邊買嘅嘢，係完全兩個級數嚟嘅喎。咁我諗，喺香港下，我揾得錢多咗，交税又少啲，但係我覺得好似冇咁開心咯，可能會。咁所以大家可能跳出呢個框框咯，因為係你會揾錢少咗，暫時啫。係，但其實暫時嘅啫，因為咧呢邊，比如話自己做生意啦，或者係自己譬如話自雇啊，做嗰啲小生意嘅咧，其實機會幾多，因為用 startup 起上嚟咧容易過香港嘅感覺上面做。阿德，你以前都做過，你以前喺香港做過生意啊？我記得係咪？小生意啊。唔同喎，上報紙喎，我見你好似喎，唔同啊！同埋香港個氛圍咧，你屋企人咧，你想創業做生意，你屋企人唔會第一個反對你啊！你有工唔打，朝九晚六嘅工裝你唔做，喺度做嗰啲，同埋身邊啲朋友咧都會反對你嘅。但呢一度咧，因為我日日都同啲客傾偈啊，好多客都係做小生意為主，佢哋會好支持你做呢樣嘢。佢哋覺得調翻轉頭都係嗰句啊，後生廿零三十歲做咗先啦。你真係唔得嘅話，加拿大同埋工嗰啲價錢差唔多嘅，但你退翻步都做嗰啲工，唔會有人會歧視你啊。係，因為呢邊始終嗰、那個，如果你話你係打工嗰個人工嘅收入咧，其實唔會話上下爭得好上下上下下，唔會好太高。唔會好遠。所以有啲 position 係會好高嘅 income 啦，不過佢哋打算都要打好多啦。即係你唔會話因為你創業真係失敗咗，搞到咧到時揾錢又少咗好多，因為你可能 end up 都係差唔多。係啦。咁而家變咗你多啲機會去嘗試啲新嘅嘢啦，所以我啱啱都係嗰句。鼓勵大家可以諗法，有諗法就實現，因為呢邊其實創業咧感覺上係容易啲嘅，即係容易成功啲，我覺得係，因為香港嘅環境始終又緊張啦，而且就相對嚟講，即係生意嘅機會咧又被大財搞住咗啦，係咪？好多時咁而有啲嘢你又冇咁容易話做起身，我諗加拿大係多少少呢方面嘅機會嘅，所以我都亦都希望多啲朋友過嚟嘅，成功做咗自己想做嘅嘢啦。最緊要人生就最緊要開心。你住香港做下咩？有冇咩睇波啊嗰啲嘢？基本上你香港星期六做嘅活動呢度都係一樣做到嘅。咁你咁啱你啫，冇啊，仲有一樣出發之前咧，如果有時間許可嘅話咧，就香港申請個美國簽證。哦，係啊，美國呢個重要，因為我呢度識咗太多嘅人，好後悔就係香港咁長時間佢冇申請啦。佢而家喺加拿大申請咧，要排期排一年先至可以去做呢個美國簽證嘅面試。但係香港我另一啲朋友香港申請，基本上佢可能而家都好多人申請嘅，不過係等個零兩個月咧就簽到㗎啦。係咯，因為而家疫情都唔算話等好耐啦，因為香港基本上喺香港揾穩定嘅份工咧，俾個十年 about equal entry 咧係好容易嘅，即係除非你自己有個底唔好啦，如果唔係一般都 OK 嘅。咁所以咧，點解咁講啦？你去玩嘅機會就多好多，因為無論你係温哥華好多人都係好，你落美國其實就係講緊幾廿公里，揸下車過去咁樣。如果 every can 同走出去玩一下，可能三日兩夜咁樣。咁你多啲選擇就唔一局限於喺加拿大，因為基本上咧，冇睇加拿大咁大啦，冇睇佢有三千萬人啦，其實90%嘅人都住喺美國嘅 border， 50公里內嘅，所以基本上咧，你要落美國咧，其實講緊100公里內嘅事，即係揸車內一兩個鐘內。Aaron 呢個建議非常之好啊！你未臨行之前咧，如果你香港，比如話你仲有屋企人啊，仲有份工，咁咪攞定個美國簽證先啦，係咪啊？到時你呢邊就隨時落美國玩，係嘛？又多好多選擇，因為美國好多，咪轉飛機都多一個選擇。係啊，嗱，你知大家知美國轉機係要 visa 㗎呢樣嘢，其實第一等緊國家唔同，即係變咗有時你阿媽有機過嚟，有啲直飛好鬼貴，大家你見到張飛比如西雅圖過嚟好平喎，咁咁啊，你執到啦，係咪？係啦，咁所以呢個建議好好啦，我都冇諗到啊。有冇識到啲朋友係新嘅朋友喺舊申請過咧？有兩個禮拜後，我個舊同事嚟嘅，舊同事，即係香港舊同事，佢就今個月底嚟，今個月底過嚟 ，OK， 就幫佢揾咗地方住啊。OK 啦，我早班都接觸咗好幾個啦，評價都比較正面嘅。喺香港舊生嘢過嚟嘅話，咁仲係希望過嚟嘅咁啊，大家可以喺呢邊見啦。咁啊，我哋多啲香港朋友喺呢邊，大家一齊出嚟玩一下，出嚟聚下咁樣。係啊，我講起我妹就佢啱啱早幾個禮拜 WhatsApp 我，就喺度講問我 OWP 嘅嘢。
佢又想嚟啊？佢本身細你幾多啊？細三年，本身係冇諗過嚟，無啦啦唔知點解突然間有人問起我呢樣嘢。講真啦，而家香港最大鑊嘅樣嘢係你啲外國公司唔敢再喺香港。係啊，係以前揾食好容易，而家只會越嚟越難咯，可以。係咯，佢就應該呢排申想申請。佢一年畢業時間應該好短啦。近過。係啊。佢想去 Ottawa 去首都啊。佢即講法文啊，所以佢想去一啲地方去講法文。邊邊係可以叫 back 噶嘛？其實嗰個多倫多都有啲有少少法文嘅，都安多啲 Ottawa 就喺隔離啊嘛，就會更加法文啲。佢應該首選係 Ottawa 啦。但 Ottawa 都政府工嘅喎，咁其他要揀，簡簡單單咯。不過依家要聯邦政府，真係好鬼頭痕嘅搞到。OK 啦，其實反正過到嚟，只會我覺得通常都係只會好嘅，好少話變差。少嘅感覺都。當你覺得寂寞嘅時候，咪約啲朋友出嚟打下邊爐咯。其實呢邊咧都幾興，大家出嚟即係話即係，因為冇乜嘢工作壓力，因為放假時候就大家係出嚟坐下。係啊，又多我識嘅幾個朋友係四點鐘放工嘅，翻八放四嗰啲嘅，基本上 happy hour 啲隨時啊，隨時隨到啊。係咯，起碼唔使話搞到話又七八點鐘先至翻屋企啊咁樣。係啊，即係生活多姿多彩啲，唔係有大家有啲人朋友過嚟，我覺得呢邊生活反而係冇咁精彩。但其實咧，我反而覺得其實多時間自己去諗下做乜嘢需要係。同埋我覺得有一樣。好咧就係工作嘅地點啦，香港係淨係圍繞住中環、尖沙咀啊，個個咪塞車塞個幾兩個鐘翻工嘅。但係加拿大即係上温哥華，佢係丹灘有個商業區啦 ，Metro Town 又有啦 ，Coquitlam 又有啦，甚至乎啊 Richmond 又有，即係每個周圍都有個點。基本上我認識很多朋友翻工都是半個鐘頭就翻到，除非你真係嗰份工一定要去 downtown 咁樣。因為其實我自己都十年都入唔到去一次 downtown， 冇除非有事去啦咁樣，或者係見客啊，或者係有啲咩 event 啊要參加，我先會入去。呢度可以調翻轉，係用翻你住嘅地方嚟揾工啊。所以就係新嘅朋友嚟咗，佢哋唔知道自己住邊度，就可以攞落腳先嘛。看下份工揾到邊度再，因為很多人咧落腳的地方，很多人都係揀 Richmond 噶嘛，因為温哥華最出名係 Richmond 啦，有多華人啦。咁啊，但係佢哋會咁啱喺嗰度落腳，係揾工又好揾苦嘅，最後翻工又翻 Richmond。咁佢哋翻工其實係20分鐘又翻來回，基本上可能5點零鐘就翻到屋企嘅工作，好正。我度好多時間喺香港做咗呢樣嘢。你香港基本上你就算幾近都好，你等車啊、逼車啊，硬你半個鐘啦，仲要住得唔遠喎。半個鐘係講緊，係啊，住得遠啲嘅話，我以前啲同事喺灣仔翻工，住喺元朗啊，而家西鐵就話可以去紅磡過海嘅喎，以前仲要搭巴士喎，搭九字頭巴士喎，硬地就成個鐘嘅咯喎，至少。所以呢邊相對嚟講用嘅時間係少一啲嘅，我相信。嗱，我哋又食完啦，咁咧就陣間咧最尾嘅時候咧，大家記得睇下我哋張單買幾多錢。咁香港依家我都好耐冇翻去啦。你誒嚟咗唔夠一年啦，咁樣食一餐香港要幾多錢？香港呢條船我覺得要400-500啦。如果係食即係坐嘅地方好啲，可能600-700。貴啲係啦。嗱，陣間就俾張單大家睇下幾多錢嚇，咁啊大家對比一下，你呢邊食嘢杯嘢抵啊，定係香港食嘢杯嘢抵啦？嗱，今日咧就講咁多先啦。如果大家中意我頻道內容咧，就記得subscribe 俾個 like 啦。咁啊多謝 Aaron。今日嚟出嚟節目啦，咁啊以後大家多啲食飯，多啲食飯，咁啊香港朋友多啲聚一聚啦。咁如果大家想去邊度玩啊，香港朋友下邊 comment 俾我，我同 Aaron 咧可以大家，譬如香港朋友過嚟，大家見下面啦，一齊玩啦，咁樣係咪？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，咁就下次再見，拜拜。嗱，埋單77.7，3.7，大家覺得貴定平啊？